全部冇體力其實。有體力啊！有體力佢嘅歌。阿叔都冇聽阿叔言嘅咩？吹高啲。你同佢講掹3分啦，去底角。掹3分。你企呢度咯，直接企底角掹3分。佢係 special 啊！14-21啊！14-21。屌，係喎，就等佢射完扮兩板插佢下開。我看起來兩邊都精彩喎，喂，你睇嗰邊睇一點。嗰個人係嚟過打嗰個8號，邊個啊？個8號咧嚟過打嘅。喂，大家都見過。哇！哇！差啲連又2個3分咯，呢個。靚波！我呢波係見到今日有得最靚嘅。哦，俾人入翻啦！我冇咁玩佢。你睇嗰邊睇住啊嘛。到。仲唔夠遠？點解嘅？你嗰邊有俾人屌，呢邊俾人屌。雙塔啦，係唔應該影咧？其實我哋點啊？俾人有地方。睇住啦，睇住啦。仔，掉得啦，仔，係啦。整掉我哋。掉咗過去嘅，OK。都係就呢個係嘅。你有冇影㗎？有啊，都撳啦。有嘅。飛咗，唔追埋嘅。你舉高點追啊？屌啊！你舉高我，人哋舉高你幫唔到。頭先3分2個。喂，今日好似全部都打左邊喎，我哋。掹啊！好連結。單手傳波唔得，西過去。喺度亮。幾分啊？係明輝傳咗過去。幾分啊？唔知啊？嘛？點問啊？我冇講俾你呢啲啊，要行過。你冇問點解你冇問呢啲係呢個嗰陣時間都高分啊！有快咁打啊！我哋粉絲係好勁。心面個打波，而家心面個打波個態度好其實。佢仲唔撩？冇乜鬼啊！冇俾人過時間頭啦！我睇下。Sam 哥防守 OK 嘅，我覺得。跌㗎咋？屌，你壓力㗎嘛，你壓力先跌㗎啫嘛。俾得 Sam 哥，Sam 哥收下，靚波，靚啊！哇 ，Sam 哥好掂喎，一個3分又作包，又防守又掂喎。你唔講咩？係，好過。做咩啊？啊，接第2次元啊！第2次元咋？係，翻去聽下咁樣，睇佢叫你。拜！啲左手大隻過右手喎。真咩？因為平時用左手咯。咩時候啊？平時用左手。Sam 哥還是有料的。冇電啦！誒，冇電咪用埋佢咯。點咧？我點知啊？你冇計咩？對面15、13喎。我想睇到咩條神？好12、13。喂，做咩啊？你有冇問過我啊？哦，走嘅。刪咗你。